日嚟到呢個觀心園，而見到呢啲柱咧，上面咧每一條柱都有啲字㗎。咁今日我揀咗呢條柱咧，就係寫住呢個離字啦。生離死別咧，就係我嘅其中一個研究嘅項目嚟嘅。朋友嘅離開啦，親人嘅離開啦，仔女結婚啦，空巢期啦，呢啲都係我哋生活裏面必須經過嘅。譬如尤其是結婚咁好嘅事啦嚇，啲仔女結婚，阿媽就會覺得冇咗個仔啦咁樣嚇，變咗人哋嘅老公啦咁樣。其實喺生離嘅過程裏面咧，唔理係結婚咁好嘅事，都係傷心嘅，都係會觸動嘅。我哋個境界要係點啊？就係兵荒馬亂都要氣定神閒啦。我未練到啊，但係我哋嘅目標就係喺喧嘩裏面，我哋都仍然可以保持一個靜嘅心態咧，令到我哋成為一個更加識得包容天下所不能包容嘅事。呢一個名陣咧，好明顯咧，就係提醒我哋生命就係有好多兜兜轉轉，有好多彎路嘅。當我哋去面對生命嘅每一個兜兜轉轉同埋彎路嘅時候，我哋點樣可以相信我哋最終都可以嚟到終點嘅咧？大家當你有一啲情緒起伏，覺得我走嚟走去都走唔出呢個死胡同喎，大家就可以行下呢個名陣啦。呢一個空間咧，將會係我哋每一個人好好嘅修煉嘅場所。所以多謝渠務處啦，多謝身心靈平台去推動呢一個咁好嘅喺鬧市裏面嘅空間。喺鬧市中嘅平靜係一個非常之重要嘅城市修行嘅地方。我大力推薦俾大家，未來3個月咧都會喺呢度，逢星期六、星期日咧都會有好多心靈嘅課程啊、活動啊咁樣嘅。咁所以咧，歡迎大家嚟參加，祝福大家以後都有一個平安嘅心，面對生命嘅喜樂，面對所有生離死別。